家好，歡迎嚟到 Pet Pet 冰團我係嗰度。好，今日咧我哋要介紹兩個新朋友仔。我喺上面啦。你上面咩？見到你啦。咁佢哋兩個將來會拍片嘅啦。將來唔係等到佢哋大個先嚇，講下笑嘅啫。可以咩？我年齡大過佢嘅。係。明係。好啦，我哋我最大啊！同你講之前，我發夢咧，我開咗呢個世界啊！等明我。我之前咧發夢咧，我開咗呢個世界。跟住好多人入咗去偷嘢。冇啊！冇啊！你冇偷我哋嘢啊！喺個箱度拎走佢啊 ！I can jump！冇啊！拎！打死個小人啊！打死個小人！冇反事。Hello， 我係日晴路。喂，而家有狗勢啊！我頭先落唔到嚟啊！我都未落嚟啦。Hello， 哎呀，俾人殺！咪玩啦！谷你個谷！哎呀，又要從頭嚟過啦！唔好殺我你。Hello， 唔好入嚟。哇！總之咁方塊指令啊！唔好意思。你唔可以掘嘢噶，唔可以啊！呢個我心血嚟噶。大家頭先聽到啲雜音，我哋呢度太嘈。我哋而家係一個。我叫隻狗嚟咬你啊！好啊！我哋呢個地方係開個 party 啊！開 party。所以我哋呢度地方有少少嘈，其實唔係幾嘈，啱啱完咗啊 party。係啊！冇 party 啊！係喎，有啲啱先我哋。箱度有蛋糕啊！我哋喺度唱 K 啊，嗰啲乜嘢？有少XXX，咁係反正唔到個心。唔可以啊！唔得啊！唔好偷嘢啊！唔得啊！呢個唔係用嚟乜嘢㗎？俾翻啲嘢我啊！又邊個殺我呗？俾翻啲嘢我啊！佢偷嘢。乜都冇掂。點解我唔可以拎嘢？唔可以啊！嗰啲我嘅嘢嚟㗎。哎呀！唔好諗住。我超遠啊！唔得。阿雪雪，我哋今日做咩啊？我跳緊啊！雪雪，我哋做乜嘢？直接殺先啦！哎呀，又要落嚟！直接殺！等陣。我喺上面㗎。點解重新你喺嗰度嘅？係啊，我唔知點解啊，落嚟好麻煩啊！點解嘅？救命啊！啊，我知啦，雪雪救命啊！我跌咗落呢個地方深淵啊！邊度啊你？咁你自殺算？見到啦，你喺水度啊！知唔知邊個？知。鑽石啊！這個豆啊！鑽石！喂呀，唔可以咁奸啊！我都冇拎。喂，乜嘢啊？乜嘢啊？變態！變咗。好啊，我送嘢俾你啦。好嘢！我拎嘅啊！大家估下我哋今日做啲咩嘢？晴晴，你喺咗邊啊？你係唔係水浸啊？啊唔係，你係咪自殺咗啊？喺邊啊？你玩啊！咦？點解？有鑽石啊！嗱，我乜嘢都冇嗰個材料，點解會有鑽石嘅？係咪你掘㗎？唔係我整㗎。好玩。邊個要我送花俾佢？唔制。紙婆啊！好，我要帶大家上下上面係咩地方？咪玩啦！都話我呢度有啲雜音㗎啦，因為我哋喂，唔好啊！上面有寶物㗎。吃喝玩樂啊！痛啊！哦，超遠！我係有邊度啊？房主的木哇！咪玩啦！係喎，我哋浸水咪得咯，我水浸算。但我放面啦，咪玩啦，等我打你上街。邊個要石頭？我差啲跌落。打下夜夢上街。好啊，你快啲打！點解打下夜夢象條街？係夜夢象啊！咪喵喵咁樣，你打死我，打死我！我邊個打死你啊？你快啲打死我啊！叫你。打咗咩？係繼續。啊！咪連打啊佬！好啦，我畫個窿，跟住俾你打。我哋呢度有個多士人講嘢啊！佢睇緊我哋玩啊！係啊，佢冇。佢叫你打死我啦！好彩我可以消音。翻嚟
唔見光明啊！恭喜晒！有冇開困難啊？冇，主要你開困難啊嘛，我唔要點解開困難啊！開困難射死自己，跟住再開翻部，我唔要啊！丟你出嚟，拜拜。我掉咗你就算。得，其實又想點啊？力技。阿雪有冇玩啊？唔係啊，嗰度有村莊㗎。我又殺我都乜事啊？又要跳落水，然後我上唔翻嚟係咪啊？係啲嘢啊！我已經拎咗啊！我都會拎啊！我都好拎啊！我邊啊？邊有幾多係咁殺我啫？跟住我可以點啫？你可以食嘢，我整麵包俾你食。屋企有，屋企真係有。飛咗去邊啊？我開 TP，我 TP 你。有村莊啊！咩啊？不嬲都有村莊㗎啦。喵喵打，我而家喺邊啊？鬼知你啊！邊個打你㗎？姓佢阿雪咯，姓佢嘅，呢個係姓佢嘅，我哋姓佢 TP 大家的房間啊，揾到啊 TP 你有鬼肺嘅，你鬼你個名係 K 字頭啊我唔係 K 日程咯，係啊 Y 字。 ？Y 啊？但係我就係睇到 K， 你係 KATHY 嘅喎。因為 YI 咪係咯 YI 咯，YI 情字係 CHING，跌晒所有嘢。 NG 然後路字係打正哦，你打指令 TP 佢過嚟啊嘛。日字好似係 YAT 啊，係咯 YAT。我幫你啊！你要玩啊，家姐。嗱，傳送咗你啦。你啊嚇死寶寶傳啊！送啲咩啊？你都冇傳送，你就係傳送你自己啫。係啊，我傳送到呢度。YAT CHING，你都唔係叫做日程路，你企喺度睇下。其實你係雪雪起㗎。你係 KATHY 103。係啊，我係咁啊，做咩？咁你又話你係哇你要玩啊！喂青佬我哋呢度有兩姊妹喺度嘈緊交啊，大家唔好在意。你等我笑音。我啲啲啲。係啊，佢哋其中一個咧係 short 嘅。係啊。呢兩姊妹其中一個係 short 嘅。唔係啊，其中兩個都係 short 嘅。咩啊？兩個都係。我幫你講咗出嚟。其實咧，佢哋就係有個專門辦法製造可以， Yes。我哋三個都可以拍到片，有冇答？就是入房間連機。哦，可以嘅。 100年幾啊？你係唔係已經快啲啦！我年連機等你。陣間你先啊。年老呢？你要去轉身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開語音嘅。我知殺鐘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好，我傳送先。哇！邊個食？你睇下。一清流。我求你啫嘛！果凍大大嚟先。喂，因為太似 A 高校 A P 嘅。 T，我寫咗 T 添。TV 啊。阿雪過嚟啊！阿雪雪過嚟啊！我而家喺夜門帳嗰度。啊，邊度有啊？喺你嗰度啊！你嚇死人咩？啊！我哋一齊集合啦！等陣傳送緊。愛心之都，要唔要打？愛心之都，我哋呢度係咪舉辦婚禮㗎？係啊！我嚇死人！我真係嚇我！我哋有另外一位拍片嘅，佢叫做小布丁。小布丁佢都可以起到一個咁嘅。你係咪好好味㗎？我好中意食布丁喎。不如你整忽肉嚟俾我食啦。係啦，我想拍完呢條片。好，我哋有請小布丁講句話啦。講啦，講啦。你講 hello 啦。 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將會拍片嘅佢。我哋係女。大家好。係啊，我哋好叫啊你可能會要
個就係小布丁嘅細妹，好嘈嘅佢。真實細妹啊！係啊，我親啊。你親啊妹，佢唔會拍片㗎。佢唔會拍片，因為佢冇。放心啦，大家，如果你想再聽我阿妹拍片嘅話，佢長大多少少嘅話，佢就會拍㗎。有個手機跟住先至拍㗎。係啊，我哋今集時間，我哋今集有5年級至4至5年級。係啊。咩啊？你10分鐘唔係嘛？等陣哇！鑽石塔啊！過嚟，我哋過嚟呢度。好，你傳送我啊！好，我哋跟雪雪過嚟啊！我哋我啲街我哋咧而家，你哋冇好啊！喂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咁多啦，好，大家應該係參觀到呢度啦，拜拜，記住訂閱我同埋日程路同埋阿夜夢醬啊！仲有唔好唔記得訂閱我。不過咧，我哋仲未拍。